至于大砧板呢，是用来承托整座楼宇的主要结构的，厚度呢一般都会超过两米的，就好像丙叔的等咁啊，有翻咁上下份量啊，先至撑得起成个人噶嘛。咁啊系啊，所以承建商抗落大砧板石屎之前呢，一切数据啊、承托支架同埋其他受影响嘅楼宇结构等等呢，都一定要得到工程师嘅批准先至得嘅。通常大砧板都会分两次落石屎嘅，当落完第一次石屎之后，工友就一定要同步处理好工作缝同埋黐喺钢筋上面嘅石屎嘅。仲有啊，记得要留意第一次同第二次落石屎嘅特别构件，即係 key 位嘅处理就好啊。我知道，可以用插铁嘅方法啦，又或者用钉箱预留建位，又或者就咁将完成嘅石屎面中出 key 位等等㗎。不过所有处理嘅方法呢，都一定要得到工程师批准至得嘅。冇错啦，喺工程师批准第二次落石屎之前，记住一定要先清理好所有垃圾，总之样样照足程序做，落出嚟嘅石屎就至标准。而讲到水缸喎，承建商喺建造水缸结构嘅时候呢，通常会一次过完成水缸底同埋墙身嘅石屎嘅，而石屎薄厚呢，就一定要预留喺水缸嘅满水位之上，咁样呢就可以避免发生渗漏啦。另外，所有炮筒一定要测试合格，同埋要确保炮筒已经稳固安装，先至可以批准落水缸防水石屎噶。而且炮筒位周围嘅铁都会好密，所以工友同埋管工一定要确保炮筒位周围填满石屎，兼且震妥先就好。仲有啊，承建商咧仲要安排进行水缸储水试漏添噶。至于讲到典型楼层，即是楼面、震、墙身、柱头同埋楼梯，而喺落墙身同埋柱头石屎嘅时候，有样嘢通常会忽略咗嘅。而家就用个玻璃帽示范俾你睇，石屎工友要先落大约300mm 高嘅石屎封脚，然后先可以开始用震喉将石屎震动噶。我知道，咁样就可以避免板脚同埋板嘅夹口出现漏浆嘅情况啊嘛。至于楼面同震咯，因为好多时墙身同柱头会用较强嘅石屎，所以石屎工友就要先落满墙身、柱头石屎至震位，之后先至可以落强度较低嘅楼面石屎。要注意震石屎系唔可以运到柱头位置噶，仲有千祈唔好产生 cold zone 啊！另外，承建商仲要用不同长度的铁枝量度器来到检定楼面石屎的厚度。合格之后呢，石屎工友就要以翻铲来到爬平石屎，同埋用拖板烫平石屎面。而墙身柱头的石屎位置呢，就可以用梗倒同埋灰池来到执啱平水㗎。咁係啦，之后仲要清理好喺钢筋上面的石屎添啊。即係你剪完头发都要冲多次水，冲走啲头发碎噶嘛，而且评水员亦都要加入检定石屎面嘅高低程度嘅。至于楼梯嘅落石屎工序咧，一般都同墙身相连嘅，而楼梯嘅厚度咧，就要喺落石屎之前先检定梯级板同斜面距离系咪正确至好啊。通常楼梯顶同楼梯底都有震托住嘅，而为咗避免喺震旁形成工作缝影响结构咧，楼梯落石屎都会落高过楼面两至三级嘅。而墙身同梯级嘅互相交接位就会形成垃圾陷阱，所以喺下次再落楼梯石屎嘅时候，承建商就一定要小心将垃圾或者污水彻底清走，以免工作缝形成日后缺点，到时就要执手尾㗎啦。而天面同埋屋仔天面嘅厚度呢，就要配合斜水要求，一般呢都会用防水石屎。咁落完防水石屎之后呢，就记得要采用浸天面的方法来到做质素检定，仲要到顶层单位咧检定测试的情况，确保冇渗漏，咁先 OK 嘅。